晨，我係 Ellie，今日咧同大家去到倫敦四區 Wembley 咧睇一個2024年、2025年算係我哋租務方面最熱門嘅地區，而當中咧一般嚟講，譬如金融城嘅 area 等等咧，我哋租出去咧大概7-8成咧都係 working professional， 但係呢一個地區咧係非常受一啲大學生嘅歡迎，所以其實上年嘅睇返數據咧係大概有 up to 50% 咧都係大學生租客。呢個地段大家唔知有冇留意過咧？就係2025年 Sunday Times 選出成個倫敦啦最佳嘅住宅地段，大家可能都聽過唔少佢度嘅樓盤㗎啦。最 active 咧而家賣緊嘅咧有 Wembley Park Garden 啦，同埋我哋今日咧會特別重點同大家去睇嘅 Footern and Fifth 都會喺6月底咧同大家喺香港分享咧。有2個主要原因嘅，第一咧就係佢嘅樓王啦，最高嗰一棟 Parkside 就正式推出一壓軸嘅單位，係20樓以上，你可以望到啦，冇嘢遮擋，因為佢周邊咧其實好開揚啦。無論係睇 Stadium 嘅景觀，或者向後面睇綠化民居嗰一啲嘅重點單位啦，我哋叫做發展商嘅壓軸單位咧。第2個主要原因咧，因為佢嘅會所咧已經開咗啦，直情差唔多咧係一個 Zone 1、Zone 2 level 嘅會所設施，而呢個地段咧係 Zone 4啦，以 Zone 4嘅價錢咧，其實個生活配套咧都可以算得上係好 Zone 2啦。咁 Wembley 點解咁受歡迎咧？我相信係主要分為2大個原因，第一大就係佢嘅交通啦，佢係倫敦4區嘅交通，但係基本上咧係2區嘅速度嚟嘅，有2條線啦 ，Jubilee Line 同埋 Metropolitan Line。Jubilee Line 咧係灰色線啦，可以一路橫跨市中心 ，Bond Street、Waterloo、London Bridge。另外一個重點嘅線路咧就會係 Metropolitan Line， 係倫敦一個地鐵嘅快線，2個站咧就已經可以去到倫敦一區 Baker Street， 係大概16分鐘度，就喺呢20分鐘就可以去到 UCL 嗰個位置，交通好正啦。第二就係 lifestyle， 係完全係倫敦年輕 lifestyle。生活配套極度完善，超市啊、餐廳啊、cafe 啊，全部好多。Cinema room， 哇，大嘅喎，好得意。而家身後呢一個咧就係 Fulham and Fifth 嘅 Cinema Room， 咁佢哋嘅所有會所設施咧都係包含咗喺你嘅 service charge 裏面嘅，咁你要 book 啦當然，但係咧就唔需要額外再俾錢使用。咁我覺得最好嘅地方咧就係如果你開 party， 你可以約埋晒你一堆 friend 咧就喺呢度，譬如話打下台波啊，或者玩下 board game， 跟住然之後可以睇套戲啊，咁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咯。Ellie 你睇下，佢哋好細心噶喎，個毛氈喺度噶喎，驚你咧可能凍得滯啊，所以我咪毛氈俾你。超出嘅想像，絕對有驚喜。呢個咧就係 Golf Stimulator。如果你係買嘅話，你需唔需要呢一啲嘅會所設施咧，就好睇個人啦。但係如果你係租嗰個人咧，呢一啲會所設施就絕對係會令呢個單位會喺市場上咧好 competitive。其實你可能俾多即係100磅左右，你已經可以有其他額外嘅娛樂同埋活動啦，係非常之吸引。越多呢啲全新嘅 facilities， 尤其是有游泳池啊，無論係學生啦或者比較年輕嘅 working professional， 你喺出面 join 呢個 gym membership 都要俾呢啲錢㗎啦。你喺市場上高，你放個單位出嚟，不單止你嘅租金咧係會高啲啦，你一定係更加 competitive， 即係你俾人哋租嘅機會率咧會快好多啦。呢度係管理費計埋 building insurance 咧係4.23磅1尺1年，咁你嘅計法咧就係計翻你個屋嘅大細啦，譬如一房就500零尺啦，2房通常係700幾至800尺左右啦，跟住就乘翻咧4.23磅1年咁計嘅。咁無論你出租定還是自住咧，都係業主俾嘅。咁但係你個租金一定可以即係 factoring 翻佢個 facilities 啦。二來咧就係佢冇任何 ground rent 啦，999年產權，佢嘅 facility 喺4區嚟講咧，無論係嗰個數量，佢擁有嘅種類啦，同埋佢個裝修嘅型格程度咧，都算係有驚喜，好唔錯啦。哇，睇泳池，泳池啲嘅沖涼嗰啲位是正咯，夠大。唉，大驚小怪，所有香港啲會所都有㗎啦，靚過10倍都有啦。我哋呢邊就真係，哇，好落後啊，英國。恆溫泳池嚟㗎喎，Ellie。係啊，即係而家天氣都係即刻沖落去。而家少暖㗎啦，呢度應該會 open up 嘅，而家封咗。你都啱啊，落嚟 chill 下都好啊，係咪？你唔游都 OK 係咪？好舒服啊！睇完個泳池個 gym 就係 standard 啦。有人種緊啊，唔影咁多，不過啲即係器材都係非常之新淨嘅，真係幾型格咯。啱呢邊嗰啲人啲 vibe，歡迎大家嚟到 Fulham and Fifth 嘅會所。
呢度咧就係24小時嘅 concierge 嘅部分啦。你會見到佢呢度有啲大件小件咧，除咗係協助你哋生活上你間屋嘅一啲所需之外啦嚇，其實咧佢都可以幫你收件。第二樣嘢咧就會可能幫你 keep 鎖匙啊，或者如果你有一啲嚟探你嘅朋友仔，就可以喺呢一度咧先 host 住佢哋啦。認唔認格啊？大家覺得呢一個整得幾好咧？你哋真係好似做到之前嗰啲 CGI 一模一樣咯，出到嚟。樓上應該係仲會有更加多嘅 co-working 嘅位置，因為而家呢一邊咧好多都係學生啦，要喺度做功課或者成咁，同埋咧 working professional 咧好多時都係 work from home， 咁所以咧佢哋呢啲位置就會可以 utilize 到，呢度就會去 extension 一啲 co-working 嘅位置啦。我自己覺得好方便，要做係一個 Zoom call 等等咧都可以用到，感覺其實係一個好 mini 版嘅嚟 WeWork 等等嗰一啲嘅 offices， 啲 taste 幾好，呢啲自閉位幾正喎。4區嘅會所係咪算係咁啊？算係咁啦，梗係我中意喎。係啊，型格咯，同埋咧就都叫齊，有 concierge 啦，有泳池，有 gym， 有 co-working space， 同埋呢一啲係消閒嘅 entertainment 嘅部分嘅，即係有台波啊，或者好似玩 board game 嘅 area 都係約啲 friend 嚟玩咧。除咗你喺你間屋啦，同埋你其實 Wembley 已經好多嘢玩啦之外咧，仲可以落嚟 hea 下咯。真係算係咁喎，即係講真，呢啲係1、2區可能會見到嘅咁樣嘅 service charge， 咁樣嘅樓價嘅話咧，絕對算係超晒班啊！而家同大家睇嘅係一個1房單位，租金咧係2000至2100英鎊，即係大概2萬蚊港紙一個月啦。同區咧其實有啲平啲嘅，譬如舊啲嗰啲單位啊，或者冇 facilities 嘅咧，其實係大概1800英鎊，即係18000蚊港紙啦。但係英國都好睇 seasons 嘅，譬如話喺而家呢個時段就係5、6月呢段時間咧，非常之旺租，大家都好緊張，尤其是大學生，因為喺英國咧讀大學只可以讀1年宿啦，同埋通常嗰啲住宿咧都係好麻麻地，9月通常都係要揾屋㗎啦，但係你去到9月先揾係揾唔到嘅，所以呢個時間如果你係擺上個 market 咧係最 competitive 嘅，租金亦都係最高嘅。所以如果你哋咧係揾緊一個單位係俾你自己小朋友喺倫敦讀大學嘅話，其實真係你買係仲好過你去租，因為呢個租金咧非常之貴。而家睇嘅係1房單位啦，跟住咧我哋會睇多一間3房單位嘅，咁啊而家佢係第一座啦，所以咧有 available 嘅咧就會1房同3房。咁如果你想買2房單位咧，就會喺第2期係2026年交樓嘅房間。1房咧會包一個衣櫃，2房咧都係會包主人房嘅衣櫃。走嘅風格咧都係型格 modern， 佢因為用咗一啲金邊嘅配搭啦，同埋即係譬如呢啲咁嘅水龍頭都用金色咧，所以其實出到嚟嘅感覺都係有啲 grand 地嘅。呢個咧就係一個500尺嘅選擇。家電方面，雪櫃啦、oven 啦、microwave oven 咧都已經係全部配備好㗎啦。有另外一個咧最 popular 嘅 arrangement 咧，其實就係買一個2房單位。咁一個1房咧就係你自己俾小朋友住啦，另外一個房間咧就租俾你小朋友個 friend。其實你計翻條數咧，真係值得諗㗎。都譬如話嚇，呢一度你諗下，當你讀4年啦，3年大學再讀多年 master 啦，唔好話講咁遠，4年其實你抌咗幾多租金落去咧？我哋而家講緊係4區，開18000蚊至到2萬蚊港紙一個月啦，即係1年你當20萬啦，好冇？4年咧，你係俾咗80萬嘅租金港紙。如果你自己買個單位，你慳咗呢80萬啦。如果仲有一間房咧，其實租俾一個同學仔，一個房間咧租到咧係大概12000蚊港紙一個月。如果係有套房，你唔介意啦，2房2次你俾個套房你個 friend 嘅話，你自己個小朋友唔緊要辛苦啲嘅話咧，其實可以 up to 15000蚊一個月。先用最 minimum 嗰個數字同大家計啦，當1年係大概15萬啦，4年咧就大概60萬。你首先慳咗自己80萬嘅租金啦，賺到60萬嘅租金，前後其實都 cover 咗差唔多成100幾萬港紙，小朋友喺呢度讀4年嘅學費都 cover 到咁滯。除非你啲專科啦，如果唔係嘅話，大概83、84萬應該都落到樓嘅。咁用租金嚟計咧，其實都係划算。其他額外仲有啲咩使費要值得考量咧？第一就可能會有啲 stamp duty 啦、service charge 啦等等。4年裏面，英國倫敦基本如果穩定嚟講，個升幅係大概3至4% 左右。保守啲咁計，可能3% 每年價升幅咧，你大概係80萬左右。所以其實你都可以 cover 到譬如 stamp duty 啊或者 service charge 呢一啲嘅使費。唔少買家諗過度都覺得其實都諗得過。額外咧就有啲 educational 嘅 implication 喺裏面啦嚇，即係譬如話小朋友佢喺呢度唔好話太 spoil 啊，學下點樣同其他嘅人相處啊，學下做一個小房東啊，學下咧點樣去理財啊等等，呢啲咧都係唔少買家反而佢哋俾翻啲 input 話，其實呢個 arrangement 有好處㗎等等。而家同大家睇下一個3房單位82萬現房。成個盤剩翻3間3房單位，高度方正啦。你睇下個廳，望出去有兩邊景，一係花園景，呢邊咧係睇 Wembley Park 呢邊景嘅。睇到 Wembley 嗰邊，完全長嘅直身嘅廚房啦，木地板，方方正正，跟住3間房咧就係呢一度啦，到 Red Me 咁樣，嗰邊向南嘅，呢邊向西。先睇第一間房，套房嚟嘅。
望花園衣櫃又哇，裏邊幾靚喎，桃木色，同埋有櫃桶啊，好多都冇㗎喎，真係。同埋呢個架都幾好啊，好靚。你覺得啲裝修你接唔接受到啊？我中意喎，我覺得係 modern 啊。套房洗手間係淋浴嘅位置，襯咗啲 maple gold mix 出嚟 grand 啲，即係唔似係 student accommodation 咯。完全唔似。喺倫敦咧，我覺得3房單位嘅選擇比較少啲，因為佢呢邊好中意逼迫啲發展商係起多啲單位㗎，所以咧佢哋有陣時係要達標啦。如果唔係佢難攞地啲啊，所以佢哋為咗個數量上多啲咧，佢哋起3房單位咧係通常比較少啲。你會發現咧，1房同2房係通常係最 popular， 跟住會可能攝啲 studio 或者係 Manhattan 啦。所謂嘅 Manhattan 咧，其實就真係細1房咁嘅概念，通常都有門嘅啦。而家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緊第2間房，頭先就係一間細嘅套房。佢呢個3房單位咧，唔係話真係咁巨型，但係佢個感覺好寬敞，裏邊咧係900幾尺啦，1000尺都未到。但係你睇下個廳真係好巨型啊，係咪先？個原因係因為佢真係冇乜走廊位，同埋咧佢入屋咧就係一個好大嘅方形啊。跟住我哋後面咧就係一個單人房嚟嘅，可以做書房啦，同埋擺張咧梳化床。有需要咧，當然就可以瞓埋落去，其實冇問題嘅。佢擺雙人床其實都擺到，不過可能做唔到3邊落床。另外一間雙人房，呢間雙人房咧係做埋衣櫃俾你嘅 ，standard 唔係特別大。個最大嘅位置咧，其實就係個廳啦。暖氣咧係 underfloor heating 嘅。Family bathroom 仲有一個，呢個鏡櫃就 OK 咯。頭先嗰個可能細咗啲堆，呢個 OK 係咪？你好知我哋啲買家小朋友都好有要求嘅。其實做大學生啲小朋友都好識嘢嘅，其實真係。2期嘅 Parkside 就係前面呢一座啦，隔離咧呢個位就係 Costco 啦。跟住咧，我哋上去個 rooftop garden 度幫你望下嗰邊 view，哇，好靚啊！睇到個 Wembley。今日咧都係烏雲密佈咁睇樓啦，但係冇事嘅，英國係咁咯。我哋而家身處係 Fulham and Fifth 啦，你會見到如果你咁樣轉過去咧，其實你就睇到 Wembley Stadium。Wembley Stadium 就即係如果你計個方位最 technical 咧，就係睇西或者西南咧，其實你就可以望到呢個景。咁我哋喺 Interactive 上高咧有一個 virtual 嘅 indicative 嘅景觀可以俾你去參考翻，咁你就會更加清楚你自己個單位咧係望啲乜嘢。咁佢 immediate 前面咧係會有一個佢自己叫做 Wembley Park 嘅公園。咁而家起緊啦，當然佢其實 from time to time 都會有見到少少樓，因為你見到附近都係比較多樓一啲，呢個好正常。但係景觀就未必會完全阻擋咗你個視野。而家咧係 Google Earth 度望下，不過我哋喺現場拍咗嗰啲係 update 好多咯，呢啲就都 OK， 好似一個 reference 啦。而家見到嘅就係 Wembley Park 嘅大站喺呢個位，咁隔離其實呢度已經係起咗3棟樓㗎啦，就係 Wembley Park Garden Barrett 嘅嗰個樓盤啦。第一棟 Pullman 咧就2025年 Summer Time， 基本上98% 都賣咗，仲有1-2間嘅啫。咁再下一棟隔離咧就係2028年交樓㗎啦。咁再出嚟呢度就叫 Olympic Way， 就係佢哋喺 Wembley 成日都影出嚟最靚嗰個。呢個位就好似個 High Street 咁啦，會有超市啦，呢度又會有間亞洲超市嘅，仲有炸雞食，呢度會有 Retail Park 啦。會有Lidl's 啦，跟住再過咧，而呢一個位置咧就係 Bob Park，咁其實係一個 food hall 同埋 entertainment location 啦，入邊咧會有比較多啲嘢食。而家再望嘅就係呢度係個站啦，呢度就係 Fulham and Fifth，咁前面呢一個位置咧，大家見到咧就已經係一個即係公園同埋有啲水池位咁樣嘅，咁而家靚咗好多噶啦，呢一個就唔 update 啦，咁所以呢度亦都起晒噶啦，所以你會見到其實有一啲咧係西向或者係南向咧，其實喺高層嘅話係見到 Wembley Stadium 嘅，但係向另外啲 location 咧都 OK， 因為高層係有無敵開揚景嘅，一係就可以睇水塘啦，因為佢遠啲嘅位置其實係水塘嚟嘅，咁可以望一望嗰個位啦，就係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位。你見到呢個位就係 Fulham and Fifth 啊嘛，所以其實咧佢高層嘅位置咧，佢的確係可以望到呢邊水塘，但係就唔係話好近景，但係你認真肉眼睇嗰陣時都好靚嘅。跟住再落呢條路咧 Olympic Way 繼續一路落啦，跟住就會去到呢邊。呢邊咧有 Amazon Fresh 啦，有London Designer Outlet 都有其他嘅鋪頭嘅，即係啲餐廳為主嘅。演唱會場地咧當然就係我哋嘅摯愛啦，因為今年其實2025年都好正，有非常之多巨頭咧喺度開演唱會啦。之前有 Taylor Swift 啦，有 Linkin Park 啦，啱啱都有 Oasis、Coldplay 有 Blackpink 等等等等，有呢啲咁勁嘅，我哋全部都買嚟睇啦，咁就好興奮啦，所以成日都會有 Wembley。咁其實仲有一間咧就係 Costco 呢個位置咧，步行範圍內嘅超市咧都有成10間8間噶啦，而亦都有啲大嘅，譬如話 Costco 咧就喺呢一度啦。我哋而家講緊嘅位置咧就 exactly 呢個位，行翻出去有2個位嘅，咁呢度第時呢個係公園嚟嘅。
公園咧開咗之後就可以咁樣出嚟啦，亦都可以喺呢度過去啦，亦都可以呢度咁樣過去啦。咁如果有賽事嘅話咧，其實呢條路咧可以咁樣咧，可以兜翻去咧嗰個嘅 stadium，而唔需要去到主路嗰個 Olympic Way。13樓556尺向東嘅現樓一房單位，都幾 OK，綠化你仲可以睇到 Bland Reservoir 嘅遠睇，真個景再靚啲下。總之 open 啦。轉翻過嚟咧，一房單位算大啦，開價495,000，仲會有 discount， 現房單位即買即住，有需要嘅同學仔、朋友仔即刻過嚟睇樓啦。或者我哋咧可以同你做 virtual viewing 嘅，即係可以咧同你視頻睇樓嘅，都會做咗個衣櫃俾你。雖然你可能覺得呢度就搞笑啲個衣櫃位，但係都 OK 嘅。咁呢邊可能擺塊鏡啦。呢個就會係13樓06室。跟住呢度會有你嘅 utilities 嘅位置，同埋咧洗手間嘅位，好夠住㗎啦。其實如果你一個小朋友，或者就算你喺倫敦愛嚟去市中心翻工咧，其實呢個 location 都係方便嘅。或者如果你第時要出租俾喺呢一邊打工或者翻學嘅人咧，命中率都好高，因為一房咁靚、全新咁靚嘅會所，佢都係租緊大概2000英鎊。其實喺倫敦嘅價位嚟講，算係好相宜㗎啦。租金嘅 reference 啦，一房咧係2100啦，兩房係2600至3000啦。三房係3200到3600左右啦，因為咧佢而家呢個 model 咧好光猛啊，所以咧我相信大家可能唔係睇得好清楚，我陣間咧就會再解釋翻嘅。而家我首先咧報一報價啦，呢個咧係我哋第一座，已經係現樓嚟㗎啦。咁就係我哋而家2025年嘅5、6月啦，咁就會有2間嘅一房單位啦，同埋3間三房單位，包埋示範單位咧係包家私出售嘅。有興趣可以同我哋講啦。第二座咧就會後面嘅 Parkside 啦，同埋第三期同埋第二期咧係冇任何嘅三房單位。所以如果大家係揾緊一啲三房，其實佢唔算特別太過大嗰啲房，係950尺，所以佢個廳同埋 living area 大嘅啫。所以大家如果係揾緊啲大兩房加書房，其實都啱嘅。咁就會係咧950尺嘅三房啦，咁仲會有3間。咁我哋而家特別推介嘅咧，就會係望 stadium 嘅兩房單位喺呢一個位置係可以 off 咗前面嗰一座嘅。咁就係20樓、21樓咧都 OK 啦。咁開價咧係710萬左右，咁折咗落嚟可以係 under 70萬㗎啦。其實佢係會有一啲咧陸鬆啲嘅兩房單位嘅，但係就會係比較低層啲。咁我哋陣間都會推介一啲淨係純收租，或者其實你俾小朋友住唔係好需要特別景觀或者咁高層嘅。總之係兩房兩廁，咁個租金回報率咧會更加高。喺我講我自己心水推介之前咧，先報一報價。咁喺我哋而家現樓啦，2025年即買即出租嘅選擇嚟講咧，頭先睇咗13樓06室，即係大概500零萬港紙左右啦，咁就係556尺向東三房單位咧，示範單位2樓嚟講咧係82萬連家私出售，咁啊都幾抵嘅，同埋家私係靚嘅，淨係買佢個會所咧都抵。比較多選擇嘅咧就會係今年年底交樓，2025年年底開始交樓嘅 Parkside， 咁佢會有 Manhattan 啦，咁係由427尺開始到500尺嘅細一房單位啦，開價咧最細係425000啦。如果你係一位小朋友喺倫敦度返學啊返工嘅話，其實絕對夠用㗎啦，由9樓開始賣上去 Manhattan 啦，咁然之後咧，亦都會有一房一單位10樓以下全部賣晒㗎啦，由10樓開始向上咧，最平嘅入場價咧係49萬嘅587尺嘅一房單位，非常之巨大喎，兩個人住都夠㗎啦嚇，到兩房啦。Parkside 咧係冇任何三房單位咧，兩房起價3樓咧係595,000。如果你本身自己係有2位小朋友喺呢度，一定要買兩房，但係預算想揸緊少少嘅話咧，就絕對係一個好選擇嚟㗎啦。咁 and then 咧一路去到高層，即係開陽景嘅話，通常都係過7字頭㗎啦。個 asking price 推介咧就會係呢個位置01嘅戶型啦。咁係西南向呢邊望住 Wembley Stadium 就係向西啦，跟住呢邊就係西南向大單邊嘅選擇。20樓嚟講咧係710,000開價。咁佢嘅室內實用面積咧係720尺，咁唔算話特別太大嘅，咁但係都有景咯，同埋冇嘢擋咧，因為前面呢個都係矮過佢嘅。可以兜翻過嚟呢邊咧，就會想推介另外一個嘅屋型咧，就會係05嘅單位。咁05單位前面呢度咧係一啲 warehouse，再遠啲咧，就係嗰個地鐵軌，所以其實咧係開陽景嘅呢邊呢一個位置。3樓咧佢係615,000，即係呢個3樓嘅單位同埋你嗰邊咧嗰個高層嘅單位咧係爭成100萬港紙嘅，咁都係兩房兩廁。咁當然一路再上佢會再貴啲啲啦，再去到呢個位其實又係開陽景㗎啦。咁所以基本上選擇嚟講就好睇咧，你覺得需唔需要話一啲好靚景，但係 overall 淨係講 specification 啦、location 啦、會所啦同埋發展商嘅 quality 咧，絕對係值得
大家考量嘅一個樓盤嚟嘅。做一個小總結咧，比較重視呢個生活享受嘅朋友仔啦，尤其是你對於自己屋企附近 immediate 嘅生活配套有要求嘅朋友咧，就會都好適合 Fountain and Fifth。佢樓價係市區嘅樓價啦，但係佢生活嘅配套咧，都真係可以係叫做二區嘅 level。先講呢一種嘅會所啦，唔係咁多地方咧有啲咁型格、咁靚嘅會所啦。佢除咗係有啲基本泳池啊、健身室啊、co-working space 啊、concierge 之外咧，仲會有 cinema room 啦，同埋有多 entertainment 嘅部分。所以如果你自己本身嘅生活係好 vibrant 啦，好中意多啲 community 嘅活動咧，其實就好啱。或者你要出租嘅話，係非常之中晒咧倫敦嘅年輕人嘅一個 lifestyle 嘅大學生啦、working professional 啦，我覺得其實 target 大概就算 up to 40歲嘅人咧，其實而家都係好 young 嘅嗰個嘅生活。重點嚟啦，咁我哋就睇下有啲乜嘢好嘅單位推介啦，同埋仲有啲咩獨家嘅優惠啦。Parkside 咧就係佢嘅樓王咧，高層單位咧其實係未推售嘅，而家正式咧就會壓軸咁樣推出嚟啦。Parkside 咧就係佢成個盤最高嗰一棟啦。先講咧就係有啲乜嘢好嘅單位，咁我由一房啦、細兩房啦同埋大兩房咧，都係各自選咗一個單位出嚟咧去推介嘅。我會最推介嘅咧都係啲大單邊多窗嘅選擇。Floor plan 揀完之後，我會再報埋價喺個畫面度嘅。呢一個咧係個 asking price 啦，佢嘅開價仲會有折嘅，通常會有幾個 percent off 啦。咁睇下你係高層低層一房定兩房啦，同埋仲會有其他一啲 incentive 送俾你嘅。SH London 咧係發展商 Regal 嘅官方代理啦，咁我哋絕對可以攞到咧佢最平最 bottom 嗰個嘅優惠俾你嘅。一嚟咧就睇到佢個 floor plan 啦，咁呢度咧係27樓，24樓咧就會係佢其中一個部分嘅頂層個24、25、26、27就係4層咧就係最高嗰 part。先推介咧就係一房單位啦，最靚嗰啲單位咧可能價錢會貴少少啦，你哋可以因應自己嘅預算咧去同我哋講話，其實我哋唔需要咁靚景嘅，我哋好中意個 location，咁我哋可以再幫你挑選。25樓嘅06室，一個550尺嘅室內實用面積，英國咧佢室內實用面積啦，佢仲會有一啲 outdoor space 嘅，係唔計落你個實用面積裏邊嘅，咁就係個 balcony 啦，balcony 咧就係53尺左右啦，咁而可以望佢個景啦，真係好開揚啦，前面就係佢公園嘅位置啦，都可以見到我哋最正最心眼嘅 Wembley Stadium 啦，又唔係好近，所以你唔會話好嘈，你見到前面有一啲嘅住宅咧，其實係 build to rent 嚟嘅，即係好多都係租出去嘅，咁佢好近咧，可能有少少會嘈咗少少，但係如果你都係我咁樣嘅，即係演唱會控嗰啲咧，其實係冇所謂。呢個係西南朝向嘅，咁所以陽光啊充足啦。Next 講咧就係一啲投資比較好嘅，都幾推介嘅咧，就會係呢啲兩房一廁單位，佢呢個25樓05室就係665尺室內實用面積，通常咧好啱出租俾係一對 couple， 但係佢想要個 study 或者佢想要個 guest room 或者佢想要個 dressing room。第二咧其實好受歡迎嘅咧就會係兩個大學生一齊去租，或者咧最好就係譬如你有個小朋友，咁你就想俾個地方佢去住。咁同時你仲會有多間房咧，可以嚟收租啦。其實你都係 share 一個 bathroom，share 你個 common area。你唔想可能太 spoil 你個小朋友，或者可能你想喺抌落去嗰個投資個價錢細少少。其實呢種嘅兩房單位係好 competitive 嘅喺市面上，佢係無論係出租啦，定還是係愛嚟賣咧，佢都係價位最低。大單邊啦，開揚冇阻擋，唔係淨係一個好窄嘅景觀，係一個好 open 嘅景觀啦。佢喺23樓，其實呢個單位2301呢個單位 corner， 佢就係大單邊啦，兩房兩廁啦，719尺啦，好靚景嘅。咁樣嘅，呢個就係 Fountain and Fifth 我哋嘅心水推介啦。咁如果大家咧係好有興趣呢個屋苑嘅話，其實可以喺6月27、28號咧，我哋會喺香港同大家見面咧，親自去揀樓。咁就喺發展商咧 Regal 嘅辦公室嗰度咧，同大家咧去介紹嘅。咁我哋會有壓軸嘅單位咧去推介俾大家啦，同埋係 for 呢個 event 嘅獨家嘅優惠嘅。